Ladies and gentlemen, introducing on pole the incredible Jimmy Wong. 我諗香港人對馬戲嘅認識可能都係比較開始認識啦。我唔想喺度等一個機會出現咯，我想去一個地方係已經有呢個機會。由第一日開始覺得，我咁老玩咩啊咁樣，但係玩到而家39歲都仲玩緊，咁我覺得仲要同自己講咁老玩咩啫？What's your name? My name is Jimmy. Jimmy, where are you from? I am from Hong Kong, but I live in London. 竟然冇失手咯，或者哇，好彩冇啫，如果唔係就好樣衰啦咁樣。黃俊 Jimmy 喺英國選手節目《全英一丁》玩空中手帶藝術，得到評判大讚，一夜之間受到好多關注。冇乜期望，亦都冇乜諗過咁大迴響。當時到底喺空中發生啲咩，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只不過我知道做咗啦，又冇撻 Q 啦，跟住就落到嚟就啲人就拍手掌，咁我就做咗啦咁樣，係啦，就係咁咯感覺。不過佢之後並冇晉級，拍完節目之後，而家喺馬戲團返工，生活冇乜改變。每星期有5、6日都要返劇場彩排。今日會去彩排一個 solo 嘅 aerial pole 嘅表演。咁如果今日係 approve 咗個表演呢，咁我聽日就開始做呢個表演㗎啦。39歲嘅 Jimmy 2年幾前嚟英國，同好多移英港人一樣，生活要慢慢適應。嚟到英國最唔慣就係天氣。冬天係非常之難捱，因為4點就天就黑晒啦。咁你個人即係都好似冇乜能量咁樣，又同埋又凍啦。即係有時英國有啲地方係唔知點解唔開暖氣噶嘛，但係你又要表演喎，咁你就要諗辦法熱身同埋準備自己身體咁樣。另一個生活問題係交通。為咗份工，佢話唔可以住得太遠。This is a Victoria Line train to Walthamstow Central. 唔想花太多時間喺即係 commute 嗰度咯。另一個揀呢個地方住係因為如果有咩事 tube strike 或者突然間成個 Victoria Line 唔 work 嘅話，我可以都整架 line bike 踩車踩到返公司咁樣。The next station is Sloane Square. Jimmy 讀大學嗰陣，曾經嚟英國做交換生，相隔接近20年，決定移居英國，係因為覺得對做表演藝術嘅人嚟講，倫敦有好多機會。咁第一次嚟倫敦，亦都喺住嘅時候就發覺原來倫敦有好多表演啊，好多音樂劇啊、concert 啊、drama 啊，咁亦周街都有好多，即係 Central London 周街都有好多劇場。咁我就突然間覺得，原來一個即係世界另一個地方嘅生活可以咁唔同嘅，即係呢一份係一樣咁受尊重嘅職業，亦都係一份好似咁多可能性嘅職業。咁我就覺得好令我興奮，我又好想試下到底呢個係咩回事。Jimmy 15歲學跳舞，喺香港做咗10幾年 dancer。不過嚟到英國之後，發現要揾返表演行業都唔係想像中咁易。可能你覺得你有好好嘅嘢去 deliver 俾佢哋，但係佢哋都未必會賞識到你。咁可能個挫折就係你要不斷咁去摸門釘咯。
初嚟到不斷求職，好多都冇回音，揾咗3個月先接到第一個跳舞工作。之後喺馬戲學校教班，直到今年1月，終於揾到馬戲團呢份工。我完全冇諗過會即係將呢樣嘢做全職，仲有一個即係外國嘅團肯收我咁樣。呢度嘅人工就係低可以低得好離譜，但係高嘅話亦都可以好高，即係高到係你可以收一個可能係香港只係明星收到嘅價錢。不過對 Jimmy 嚟講，呢份工嘅意義唔係錢，而係一個機會發展空中藝術。Jimmy 嘅表演主要係用手帶同空中鋼管升上5-6米高嘅半空之後，佢會用全身肌肉帶動旋轉，再做出高難度動作，有時甚至只係用雙腳夾住倒吊。嗱，其實好多嘢本身都係驚嘅，可能以前係做啲旋轉嘅動作都會暈，但係所有嘢可以練嘅，即係你可以練大個膽，或者好多嘢可以慢慢去一步一步咁 build up 咯，係啦。有時即係你練習嗰陣，可能你離地大概1米度，咁其實即係你唔會覺得會驚嘅，但係當你真係升到6米高嘅時候，你會發覺成個景象係唔同樣。我想玩唔係因為呢件事 risky， 係因為我覺得呢件事有好多舞蹈嘅元素喺入邊，我可以擺翻落去。咁呢件事對我嚟講係幾熟悉啦，同埋我覺得係幾破格咯。即係我除咗即係 instead of 喺地面度跳舞，我而家可以喺空中上面跳舞。咁我覺得呢件事好型咯。How would I describe Jimmy? Exceptionally talented. You saw it yourself. Like he can fit into everything. Yeah, as far as I know, no one else has told me they're from Hong Kong. As far as I know, it's only Jimmy. 倫敦幾乎每個月都有馬戲表演，單計 Jimmy 個團4月就有超過20場表演。佢係團入面唯一嘅華人。文化上嘅隔膜啊，咁點都有啲，咁可能譬如全個 company 得我一個係識講中文嘅咁樣，其實我覺得唔好當呢個係個距離咯，當呢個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咯，咁你就唔會覺得有隔膜咯。Thank you so much, everybody. That's in rehearsal. Thank you, everyone. 細個已經好中意表演，但大個冇揀讀演藝，反而去咗讀語言學，因為希望畢業之後揾份實際啲嘅工。大學畢業之後，佢發現自己都係唔想做一份朝9晚5嘅工，揀咗入主題公園做，之後再幫唔同歌手跳演唱會，一做咗10幾年。呢個係其中一個比較深刻嘅演出啦，咁就係同張學友一個，咁我哋走咗2年零4個月嘅呢個 tour， 咁呢個係其中一張喺台上嘅相。即係有時你可能你做 dancer， 你係喺一個群體裏面，你會覺得好似只係一個其中一粒棋咯，即係我好似冇乜自己發揮嘅地方咁樣。事業遇上樽頸，然後再遇上疫情，冇公開，困喺屋企 ，Jimmy 多咗機會反思自己到底想要啲乜。會覺得咁我都咩 show 我都做過晒咁滯啦，咁可能係咪又去轉做排舞、教跳舞？即係有啲咩可以有咩更加多可能性咧？好似我又覺得好似冇。喺疫情嗰陣，佢學咗空中藝術，又去加拿大訓練，之後決定一個人去倫敦揾新發展。去到40幾歲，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喂，呢啲嘢你做唔到一世嘅喎。我離開陣大概37、38歲，即係我覺得，既然我仲有精力，
我仲可以接受到一個新環境，我仲可以捱到嘅時候，我再唔走出去嘅，我覺得我再大個啲，真係可能真係冇咁樣嘅氣力啦。係嗰一刻逼使我真係要行呢一步咯。做咗呢個艱難嘅決定 ，Jimmy 嚟到英國，而家生活逐漸穩定，心態上亦有新嘅體會。其實我本來諗住嚟倫敦叫做試6個月，如果真係覺得真係冇乜發展空間嘅話，咁我就會係認輸啦，咁我就會返香港咁樣。我諗喺香港成日我會覺得我要 fit 入一個框框度咯，反而嚟到呢度我要 undo 呢樣嘢，就係唔好俾自己 fit 入一個框框，反而係要揾翻自己嘅特質，自己到底係個咩個體，呢個先至係喺呢度做表演者最值錢嘅地方。由香港到英國，由俾框框限制到勇敢追夢，由做一粒棋未被看見，到喺世界舞台獨當一面 ，Jimmy 嘅馬戲夢先係啱啱開始。He is, strength personified. Like Yeah. every inch of him is power. And I've never seen, as an aerial act, I haven't seen someone do the pole as an aerial before. Yeah. And that was amazing. Like, that was so cool and such an impressive feat of strength to witness. You would swear he's been doing it his whole life. Yeah. But he just started. That's amazing. That blows makes my it even mind. more impressive. Yeah. 即係本身我見到有個亞洲人喺度表演啦，我嗰陣已經覺得哇好正喎，好似有個 representation 咁樣。咁即係你而家講完係香港嘅仲開心，我覺得哇原來香港人會衝出國際出嚟表演，覺得好驕傲。我覺得好少聽到人哋講話有呢個追馬戲嘅呢個夢想，所以聽到我覺得真係好特別啊！我想同佢講加油，你追夢成功啦你！有時你睇慣咗自己做嘅嘢，你可能唔會再留意到原來自己做嘅嘢好睇，即係要人哋 remind 翻你，原來你做嘅嘢好睇嘅咁樣，咁係一個幾好嘅動力咯。離開香港追夢，記掛住家人同朋友 ，Jimmy 覺得呢啲犧牲換嚟嘅回報係值得，甚至已經超越原來嘅目標。我覺得好開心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可能喺倫敦，即係馬戲或者演藝界有少少已經接納咗我。其實呢個路程係一個你唔會話2-3個月就會到達嘅位，亦都冇人可以 guarantee 到你要行幾耐先至會行到嗰一步。好多時你要有個信念就係就算冇回報，我都會繼續做咯。可能人哋諗馬戲未必會即刻諗起香港，咁我覺得希望我係一個可以令到大家知道原來香港都有馬戲呢樣嘢。